大家好，我係阿顏，係一名清潔工。我喺2023年認識咗明愛勞動友善社區計劃嘅同事，我哋最中意佢哋嗰個旗袍班，我整成功咗一件旗袍，好開心嘅。當時試衫嗰陣，我係唔敢試嘅，因為佢個肚腩大啊。後尾整成功之後呢，佢哋話我件衫好靚，我好開心啊！我哋整好件衫嗰陣時，佢哋就話去荔枝角公園影一輯相啊，咁樣就7個同學一齊去影相，好開心啊！嗰日8點鐘就嚟到明愛呢度就化妝，12點鐘我哋就出發去荔枝角啦。我哋一路好多人望我哋啊，但係我哋開心到即係用個心都笑出嚟，見到自己咁靚，人哋望都唔覺得係咩嘢，好開心啊！即係我未試過自己可以咁靚噶咯，可以做件旗袍咁優雅咁高貴，我真係好開心。